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真 talk。啱啱我哋就過咗7萬粉絲，多謝大家支持。咁我希望大家繼續訂閱我哋嘅頻道，好快過咗10萬添。咁啊，今次咧我哋繼續請咗嘅 partner 咧 Frank Lee 同我哋講二爆嘅話題於朦朧事件。Frank 你好啊。梁真你好，各位觀眾大家好。係啦，即係 Frank，我哋一路都跟蹤於朦朧事件真相，唔係因為佢係娛樂圈嘅嘢，因為係揭出中共嗰個黑幕要幾深。咁而家好多網友好心水清嘅，即係而家就追查緊歷史上邊啊好多突然間即係離奇死亡啲娛樂明星，後邊原來都係唔簡單，有一個同我哋香港都有關係。不如從呢度講起，就係張國榮，係嘛？係張國榮。係嗱，張國榮咧，即係當時就非常之出名啦，好多香港嘅朋友咧對佢都好有感情嘅。如果呢單嘢唔係佢當時個經紀人向太啊講起呢件事可疑咧，我都即係唔輕易隨便將佢扯入嚟。而家咧就係話呢個佢當時張國榮咧即係官方啊，所謂官方嘅原因就係話佢因為憂鬱，所以就跳樓咁樣。但係咧向太咧就一向都覺得佢呢件事都好似好懷疑啦，即係佢最近企出嚟就講啊。佢嘅講法咧就係話當時佢有污糟嘢，污糟嘢係咩意思咧？即係有好似有啲靈界嗰啲鬼啊，可能搞佢咁。佢當時係咁樣講嘅。佢嘅細節簡單講一講。佢當時咧佢叫哥哥啦，張國榮嘅最後一通電話打俾我嘅時候咧，就當時係5點零幾分，跟住咧佢喺度開會，咁跟住咧就張國榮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個記者會？咁佢話你想講咩咧？咁張國榮就話我想你陪我一齊講，就話我對大家宣布我冇病，我冇憂鬱症。哥哥張國榮離我而去，讓我內疚了一輩子。後來我回想起來，他的離開不是因為抑鬱，可能是因為有髒東西。哥哥最後一通電話是打給我的，我記得那時候是5點0幾分吧。其實我在開會中，我看到是他打來，我就跳出來聽他電話，因為知道他病了。他叫我 Tiff， 因為 Tiffany 嘛，就是小名就 Tiff。他 Tiff， 你幫我開一個記者招待會。我說好。那我說你想講什麼呢？我想你陪着我一起告訴大家我沒有病，我沒有抑鬱症。我說好。我一直不相信嘛，張國榮怎麼可能跳樓呢？一個這麼愛漂亮的人，他怎麼可能選擇跳樓呢？咁樣咧。向太就話好啦，咁啊，即佢可能佢要辦啲事先，咁啊過馬路嘅時候咧，就有一位資深嘅記者就同佢講話，就話哎呀呢件事係真嘅，即係人話張國榮跳樓，有人就話點會啊，即係傳聞亂講啦，點不知咧有資深記者就講係，咁佢一當場就攆喺地下啦，向太就不可即係簡直唔能夠相信，點解咧？因為佢話首先咧張國榮咧佢係一個咁中意靚嘅人，點會選擇跳樓？你知跳樓跳落去，即係咁樣嘅話，即係唔靚咯，即係佢好重視自己嘅形象噶嘛，係咯，咪就係咯。佢呢樣嘢，仲有就係佢明明即係啱啱先同佢打電話，就話我冇憂鬱症，即係想宣布呢樣嘢咁即刻就照頭佢就墜樓，咁點可能咧？你覺得非常之奇怪咁我相信向太咧，佢一係佢就睇唔透啲嘢，就覺得有鬼搞佢，有污糟嘢所謂㗎。另外一樣又好有可能咧，就係佢可能知道有嘢，但係咧佢唔敢講，所以咧只能夠講話有個呢個鬼搞佢，咁就係咁嘅情況。所以咧咁你好多人就話你咁樣好牽強嘅啫，咁你將呢啲嘢咁講出嚟，究竟係唔係㗎？咁點不知大家可以講一講啊。一般嚟講喺咁嘅情況底下，你或者話即係唔一定係同中共嗰邊有關啦，但係咧。當時人哋而家查咗當時其實佢哋個經紀人即係呢個張國榮當時喺同大陸拍片嗰陣時咧最後一出片係叫做紅色戀人當時佢喺大陸拍片嗰個經紀人就係叫做葉大鷹，係葉剛剛個編劇嘅個舅父，就係一個張國榮嘅呢個經紀人。咁而嘅剛剛咧，而家大家都只話啦，呢個人就係權貴嘅後代啦，咁所以即係來頭非常之唔簡單嘅，係呢個李鵬嘅孫嗰一級㗎，嗰啲人嚟㗎，即係紅三代、紅四代，即係紅後代咁樣。如果你咁樣一講嘅話咧，就好可能同中共有關㗎咯，即係呢樣嘢係呢個咧就要我哋大家耐心分析下先，因為咧呢件事咧即係講緊即係張國榮之死，咁向太咧
就係話累久咗22年。咁佢幾時爆料咧？咁個時間點都幾有趣。時間點，係就係今年嘅9月7號佢爆料。即係于朦朧死之前。于朦朧死就係9月10號噶嘛，係嘛？咁9月11號，佢咧之前，係啦，即係佢喺拍片講咗。所以就係于朦朧死之前佢爆咗料嘅，佢話佢自己忍咗22年，因為張國榮係4月1號死，2003年嘅4月1號喺中環嘅文華酒店即係跳樓身亡嘅。所以咧，大家如果係香港人都知，每一年咧4月1號，咁好多佢嘅粉絲就會去悼念佢，即係呢個酒店下邊咧，咁有啲人就會獻花咁樣，大家都冇忘記佢。但佢個死因咧，一路都覺得好奇怪。即係一路係一個謎，咁好多人覺得佢抑鬱症死嘅，但係抑鬱症可能係其中一方面，但今次向太講嘅就佢自己澄清，想話佢唔係抑鬱症嘅，但佢分析佢咧，當時佢係好唔開心，因為本身有一個大陸嘅投資者就要投資佢，俾佢做導演嘅。因為佢好開心，因為佢本身好想做導演噶嘛，咁向太爆噶嘛，咁佢咧就即係有啲挑戰，仲係同即係其他嘅即係嗰啲導演去學習點樣拍戲啊、拍劇啊咁樣啊，咁就即係好憧憬。但點知咧，佢大陸投資人嘅資金鏈就出咗問題，咁佢變成呢個夢就破碎咗啊！呢個就係其中佢唔開心一部分。咁而家就爆出嚟咧。其實佢當時咧就係同呢一個叫易大欣有關係，因為佢曾經拍攝過呢個張國榮主演嘅《紅色戀人》。咁呢個易大欣咧就係傑光光嘅舅父喎，都係易氏家族嘅，所以我哋都話即係嗰個傑光光同阿葉挺嘅佢媽媽咧就係嗰啲葉挺嘅即係嗰啲後代咁樣，所以佢舅父就係易大欣係啦。你話呢個係咪？即係簡單啲講，張國榮嘅死同埋于朦朧嘅死兩個有交集，都係同一班嘅有關係嘅人害死嘅，有冇關係咧？你覺得？係咯，即係所謂紅色貴族嗰一家人裏邊，即係幾代人咁樣，即係話呢啲事情咧，即係搞嗰啲娛樂圈嗰啲藝人咧，其實就唔係最近幾年噶啦，分分鐘就10幾年。幾十年咁樣之前，即係應該發生咗20年之前咁樣，已經喺度做緊呢樣嘢啦，真係好恐怖啊！真係啊，係啦，咁我哋而家都查到佢易大欣嘅樣啦。咁其實咧，你再睇翻咧，佢同嗰個真係有啲似嘅，同邊個？同阿傑光光係有啲似嘅。而家我就睇到呢個樣就係易大欣，係啦。咁同傑光光兩個去對比下，真係有啲似，所以即係兩個就係親戚關係，呢個就唔使懷疑噶啦。呢個舅父。但點知就係呢啲離奇死亡都係同呢家人有關係，呢個先恐怖噶。咁再講呢一單啦，咁呢一單我哋即係只係話一個引子，另外一個咧同趙薇有關噶，不如要交俾你講，因為而家啲網友咧，而家好似個個福爾摩斯咁樣，將歷史上面好奇怪啲即係新聞咧串埋一齊，全民去揾真相。下邊嘅內容好精彩，大家唔好走開。而家係1分鐘廣告時間。美國康州88歲嘅蘇生係一位專欄作家，但佢以前血糖好高，經常喺180至200之間，令佢好擔心。後來佢開始服用咗我哋推薦嘅加拿大 GenEx 西洋參黑高脂，只係食咗1樽，血糖就降到140左右。就算偶爾飲食唔小心，都可以維持喺150至160之間。蘇先生仲話，最大嘅改善係睡眠更加安穩，體力同埋精力都有明顯嘅提升。佢自曾同我哋講，驚血糖升得高，又驚要洗腎，所以一定要繼續食黑高脂啦。其實類似嘅案例唔止一個，好多朋友都話食咗黑高脂，血糖係更加穩定，精神更加好。呢啲都係因為西洋參含豐富嘅皂苷同埋多種嘅活性成分，可以幫助調節血糖、增強免疫能力、改善睡眠、恢復精力。黑高脂唔含糖、唔含西藥，溫補唔上火，適合長期調理。另外，1小樽嘅GenEx黑高脂大約係300蚊美金，但透過我哋嘅平台買，2樽只係306蚊美金。如果再輸入我嘅專屬優惠碼 LIANGZHEN， 即刻減15%，折咗只係260蚊美金，一樣喺美國直發，仲有北美同埋中國大陸、台灣、香港都包郵。嗱，呢順便講一句咧，就係于朦朧嘅死咧，佢就係帶出咗咁多嘅黑幕。其實咧，好似
好似啲火藥啊，積埋，一支火柴就可以嘭爆晒，唔係嗰支火柴點樣犀利，就係因為積壓咗太多嘢啦，即係到咗一個臨界點嘅一個 threshold 嘅時候就嘣爆出嚟啊！我覺得係呢樣嘢，好似楊蘭蘭嗰單嘢又係啦，你一單車禍啫嘛，但係你嗰啲紅色嗰啲家族喺海外使錢啊嗰啲嘢啊，即係呢啲又係一下爆咗出嚟啊！即係點樣好啦？而家講趙薇咧，佢有一次喺呢個訪問嗰陣時，都好耐之前噶啦啊。就主持人話啊，你公開下你即係講一樣嘢不為人知嘅秘密，可唔可以呀？咁佢當時咧其實就好似好興奮咁樣就講啦啊，就話一隨口就出嚟，哇！我殺個人，跟住就喺度即係當係講笑咁啦，跟住揞住個嘴喺度笑。咁主持人咁啊，梗係覺得你講笑啊，大家都喺度笑下講下笑，哈哈哈咁樣。但係咧，有人就覺得哇，可能佢呢樣嘢佢唔係喺度講笑嘅，即係佢可能係半開玩笑。但係你知好多時半開玩笑嗰啲嘢咧係有真實嘅成分喺度，好多人就覺得係咁樣。咁啊，亦都唔係冇根據嘅。即係當時有一個《還珠格格》，大家記得啦嚇，即係呢啲出片好多年前好出名啦。《還珠格格》第二集嗰陣時咧，有一個叫做劉丹呢個女演員佢喺裏邊扮演香妃。人哋就話咧，香妃即係個演員劉丹咧佢個去世咧，可能就係同呢個趙薇係有關係嘅。仲有就係咧，呢個喬任梁當時即係呢樣嘢，我哋都講咗好多次啦。佢死嗰陣時咧，又係28歲，好後生嘅。2016年嗰陣時突然之間離世嘅。人哋就話咧，同趙薇又係有關嘅，同趙薇係有親戚關係嘅。而當時咧，趙薇係約呢個喬任梁去飯局，咁喺飯局中咧，呢個喬任梁咧，佢就俾人哋虐待3個小時陰公先至死亡嘅咁。你話真係幾慘啊咁。所以而家咧，即係呢一個咧，即係呢度咧補充翻少少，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上一集。其實將會咧，而家大家就會關注下，咁就呢個於朦朧事件咧，唔係單止一個，即係可能有好多個於朦朧2.0嘅。咁其中咧就係講到於朦朧被簽約嗰個咧，就係天娛傳媒嘅。咁大家 Google 下就知噶啦。佢係中共國有嘅唯有一間藝人嘅經紀公司，就係呢間公司咧，就係話黑幕深到你冇辦法想象。咁話有起碼即係9個藝人，就係呢間公司簽約嗰啲9個藝人都係離奇咁樣死亡，其中就包括呢個喬任梁嘅。喬任梁咧就係9年前死嘅，所以佢死咗之後咧，網上都好多質疑。佢唔係佢想象中咁樣墜樓死亡咁簡單，而係都係俾人哋搞死，俾嗰啲富二代嗰啲搞死。咁而家再加埋於朦朧事件咧，覺得兩個有好多相似之處。第一，即係佢兩個都係同一間經紀公司，係嘛？咁佢咧又係參加呢啲所謂嘅富豪派對，淨係死咗。咁佢其實喺於朦朧事件之前咧，有啲傳聞就係同王健林嗰個仔叫做王思聰，就話王思聰有份害死佢。咁呢個都係網絡傳聞。而家再加埋趙薇，因為趙薇拉佢去呢個富豪嘅派對呢度。同埋咧，其實佢同即係嗰個死得即係話佢啲身體即係係咪都俾人為係護債，因為佢凹落去咁樣。但呢啲咧，我哋反正就係好多項目嚇。咁除咗喬任梁，仲有好多，我哋之前都要嗰個名單嚇。咁就而家你網上都搜到嘅。9個係。但呢個趙薇咧，咁佢因為佢曾經講過我殺個人咁樣，所以而家大家就揾翻佢嘅片段咧，就啲網友就話。係咪佢殺咗？係咪喬任梁啦？或者係劉丹啦？因為劉丹又係車禍咁樣突然間死，跟住咧又好奇怪喎，調查劉丹死亡嘅佢爸爸咁樣都係離奇消失咗，所以咧好多真相而家都希望可以唔單止於朦朧，係仲有更加多人係揾翻個真相。係，你如果仲有就係講到即係中國大陸之外嗰個咧，台灣有個叫內衣皇后李芳文佢嗰陣時俾人哋即係採訪嘅時候咧，佢講佢話你去到大陸嗰啲娛樂圈嗰度你無論係男係女都走唔甩㗎，嗰啲潛規則即係講到好恐怖。佢話當時咧，其實佢要去大陸發展嗰陣時就俾經紀人問佢啦，你有2個規則，你揀一個啦，一係就陪人瞓覺，一係陪人哋飲酒，你選邊一個啦咁
咁佢就話：我選陪人飲酒飲到我嘔都好過俾人哋性侵啦嚇。但係咧，佢話飲多幾杯好多時咧，咁啲人又嚟到問你啦，要唔要啊？點樣啊？佢或者我唔知啊，佢就夠膽同佢講我唔陪你個係好似係個經紀人問佢，佢就夠膽話唔要要都同你個老闆咧即係頂翻佢轉頭。但係咧，佢話其實拍戲咧好多時係拍到好攰嘅拍到好攰，仲要去同嗰啲金主要去飲翻幾杯去應酬，咁真係好辛苦嘅即係你話仲要話去培訓呢啲嘢，而家佢就算好彩去台灣嘅。如果佢分中國大陸嗰啲演員你一個唔俾面，分分鐘你就消失咗得唔得人驚呢個？係啊，所以佢就講咗你係男女都跑唔掉噶，即係話而家就係走唔甩啦走唔甩所以好多嘅女星可能要係被潛規則咁你今次就係啲小鮮肉一樣被潛規則，哇！即係呢個我哋上次爆咗佢哋暗黑嘅內幕係啦，所以咧佢就其實就揭露咗呢啲明星後邊咧都係有啲龐大嘅產業鏈操控佢哋，所以呢個即係黑到你不斷冇辦法想象啦。同埋咧而家網友咧好擔心，所以好多咧就係報夢靈界都好多嘢。今次我哋講一個即係好多網友或者 YouTuber 即係大家個個做福爾摩斯，咁仲有一個靈界嘅故事交俾你。咁呢一單嘢都幾有意思，係 YouTuber 去咗個墓地嗰度講咗，發現咗啲嘢。係。你當你中共壓乜嘢都封嘅時候，咁人哋就好多時就會揾個 alternative 啦，即係揾個另外嘅方法啦，咁就去向靈界嗰度啦，即係通過報夢又或者通過同嗰啲風水師又好，算命嗰啲人又好啦。咁而家你講嘅呢個就去到墓地咁佢呢啲去到墓地咧，嗰啲人咧就好似可以同靈界溝通咁樣，就嚟咁有一群人專門有呢啲嘅喎，佢覺得佢個儀器即係好似能夠同另外一個世界可以接得到咁即佢用佢嗰種方法啦。咁去到嗰度咧，佢就覺得可以同於朦朧嘅呢個靈魂可以溝通到。咁就搭上之後，佢就問啦就覺得佢問你係從邊度出世㗎？佢就講新疆烏魯木齊，講啱咗。問埋佢生日6月15號，又講啱咗跟住咧就問佢個代表作品，你嗰個喺個電視劇《三生三世十里桃花》裏邊，你個角色係乜嘢？佢話白真，即係呢啲嘢講到出嚟喎。除非嗰啲 YouTuber 咧，佢喺度搞嘢，即係喺度呃我哋。如果唔係，我真係講得出呢啲嘢，你肯定就係嘛？你竟然可以同另外嗰個世界可以溝通得到咁跟住咧就問咗比較關鍵性嘅問題啦，就話你係自殺定他殺係俾人哋殺嘅。佢就話係他殺係俾人哋整嘅。跟住又問佢邊個係真兇邊個喐手嘅？咁佢就講新奇即係成件事主謀係佢。哇！咁呢樣嘢咧，即係你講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即係你信不信由你啦但係如果呢件事真係嘅話，咁即係話咧而家所有網上傳出嚟好多嗰啲嘢咧，就並唔係假嘅跟住咧仲問佢你當時墜樓嘅時候嘅情況係點樣形容一下。咁佢話我個手仲冇放我手唔放即係佢可能即係佢意思就可能就話即係有掙扎嘅一個過程裏邊即係呢啲咁樣嘅事，而且仲記唔記得講過有個女星叫做宋伊人咁問佢嘅時候咧，亦都佢都講佢係害死佢個兇手之一咁樣。所以呢啲嘢咧，即係我唔知道即係點樣講你大家點樣睇呢件事啦我就覺得咧，即係呢啲嘢係好多嘢真係可以可信嘅。一般嚟講咧，我成日都講啦，一般嚟講，你如果一個人係即係時間到啦你個陽壽到啦，你應該走啦，咁安心走啦但係如果你係俾人屈死嘅，或者俾人害死嘅，佢一股呢點樣講冤魂，即係嗰個恨意喺度又或者佢未得平息嗰下嘢咧，佢仲有冤魂不散咁樣，所以咧仲可能會同佢溝通咁。我係咁樣睇，有呢個可能啦，譬如咁講啦。即係呢一個咧，你講我哋咧就揾翻204嘅檔案啦，要18分鐘咧，咁佢就係提議，我們就來問問看，好不好？係好似台灣人端的做不到，但是我們盡量測試看看。等一下你們有什麼能問出什麼？你喺佢去到個墓地嗰度，哇！呢個人都這個說法成不成立？試試看。夠膽啊真係。通過呢個睇到未啊？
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跟我讲说你出生在哪里吗？哎，乌鲁木齐，你有听到？我有听到。有没有听到乌鲁木齐？哇！好多網友都喺度，因為佢直播緊嘅喎。直播緊。是你可以跟我说一下你几月几号出生吗？你还记得吗？记得。你还记得你几月几号出生吗？如果你是于朦胧本人的话，你可不可以讲说你最红的那部戏里面你叫什么名字？你演的哪一个角色？他有回复吗？白真、真真、四哥，所以他到底演什么？不是啊，我打杂四哥鸟，有 N 只哦。讲你几月几号出生？我们现在人也在网路，但是用机器是。有没有听到小鱼？一个女生。我赶快补充一点，毕竟是远端嘛，但是用机器。小鱼，很确定会失真，针对我们的问题回答。小鱼对不对？如果他是不是个婊子？他假装跟你很好，骗你去签合约的是他吗？对，你发生事情的当天有一段录音流出来，他在现场是不是见死不救？你在现场被殴打的时候，他是不是见死不救？你在现场被殴打的时候，他是不是见死不救？你有被潜规则吗？你有被潜规则吗？这个 USB 里面真的有有所谓的洗钱的证据吗？U 盘呢？你有 U 盘吗？很过分。我们今天 EVP 一直分多段一點好了。有很大概就係重點就係問咗啲嘢出嚟㗎啦。咁就係第一就係宋伊人小魚即係嗰個。另外佢亦都係即係參與。另外佢直接係邊個喐個手，咁佢就話新奇呢個名，確認佢係主謀。同埋佢話宋伊人都係害死佢個兇手之一。仲話飯打得特別兇，咁係話是否遭遇潛規則？就話新奇揾人即係打到佢嘔啊咁樣。打到佢嘔係啦，咁呢個信不信由你啦，因為佢呢個係屬於呢個 EVP 靈魂瞎子咁樣但係即係你覺得呢樣嘢係咪連屆都好多？即係嗰個即係包括於朦朧嘅恩師張德雲咧？咁佢都係出嚟講真話，就話想幫於朦朧討公道，就係因為於朦朧同佢報夢咗5個鐘啊，係啊，係咪冤情特別大嗰時咧？呢啲嘢就會發生啦。我覺得就係啦，嗱，如果呢樣嘢真係真嘅話，你真係嚇死人你啊！好多幾年前10年都有超過10年啦。當時又話中共咧就將嗰啲人體嘅器官攞去販賣。好多人唔信，當時我都半信半疑聽到，一開始聽到嗰時，我真係希望嗰啲人喺度講緊大話，咁殘忍做得收尾就證據越嚟越多就話而且咧好多法輪功學員即係失蹤即係好多講咗各種各樣嘅疑點出嚟即係點解會咁多人消失嗰啲器官點解個數字咁多等等等等仲有獨立調查咁樣，咁我收尾我就信啦好多人咧亦都仲係未信嘅，而家咧就相信佢中共作惡乜都做得出相信嘅人亦都越嚟越多啦，包括習近平當時咧同普京閱兵嗰陣時9月3號嗰陣時就話個人可以活到150歲等等呢啲咁嘅爆出嚟咧，就更多人相信㗎即係你而家活摘器官咧，就除咗法輪功學員被咁樣迫害之外咧，好多其他宗教人士、異議人士、民眾仲有學生，仲有好多出生冇幾耐嗰啲 BB 都係受害者，你話真係恐唔恐怖你如果當一個
政權，又或者古代一個王朝啊，呢個殘暴啊、淫亂到極點嘅時候咧，亦都係標誌佢結束嘅開始啊！啊，俾個例子啦，呢商朝當時最後嗰個皇帝嘅紂王啊，佢歷史有記載㗎，啊，《封神演義》呢啲故事裏邊都有講佢嘅。啊，當時佢就係即係去到極點啊，殘暴啊，即係大家都即係民怨啊，好犀利，最後俾討伐咁啊，即係推翻咗商朝咁樣啊，助紂為虐就係呢個成語就指佢嘅啊。但係你查一查歷史啊，當時佢荒淫到咁嘅程度，佢都冇去到男人搞男人呢啲咁嘅事啊！啲陰陽錯亂，完全係亂晒天理嘅啊！而家咧，而家你啲潛規則啊，咩男人搞男人都成咗半公開嘅秘密，都甚至唔係咩秘密啊！你中共嗰啲搞到可以咁樣噶，咁你話而家係咪佢冧檔嘅時候啦？我就係咁睇啦。係啊，就頭先你講到戶澤咧，其實於朦朧件事咧，亦都係於朦朧 2.0。我哋上一集都講咗呢個武真，即係最靚仔嘅武真秋風。咁佢咧死因亦都係不明不白，仲係話可能會藏係戶澤黑幕，因為好多網友即係揾翻佢當時死嗰時咧，就已經有人評論話佢個遺體送翻村嗰時就發覺入邊咧就開咗個窿噶。邊個動過佢遺體啦？呢一個話甚至都係即係俾人哋虐殺，因為佢話佢唔配合呢啲潛規則，跟住咧都唔放過佢個身體，可能就係嘛，即係戶澤器官呢樣嘢。我覺得佢個心好似係佢個身體有啲傷口，即係縫過嗰啲縫合嘅刀口啊，咁呢啲嘢真係嚇死人嘅呢啲嘢。包括喬任梁都係㗎，所以佢爸爸就出嚟話所謂嘅庇佑，但呢啲預備咧越多人去即係質疑㗎啦。唉，咁即係中國真係好慘無人道啊！咁啊，所以你見到而家好多網友從唔相信到而家，即係大家對呢樣嘢都係深信不疑㗎。咁我最近睇到一個網上一個議論啦，咁就你知小粉紅成日都話台灣係中國嘅一個省，咁你知台灣人點樣回應翻啊？喺台灣係中國嘅一個省係咪啊？跟住台灣嗰啲人回應就話：我哋係你哋中國領導人嘅一個腎，即係你係你領導嘅一個腎臟嘅腎。你哋係嘛？你哋係領導嘅腎，即係駁翻佢係嘛？係啊，係啊，呢個。即係話你哋就話，台灣只係我中國一個省啊嘛，咁啊你係你領導嘅一個腎。一個腎係啦，即係你會俾你嘅領導去割咗佢，即係頂翻佢轉頭，係有意思。係啦，所以就係呢個又有意思。不過我覺得呢個太過邪惡咧，即係其實佢哋殺人咧，就係因為呢啲邪惡，即係嗰個已經過咗人類嘅底線，只要係你要想象唔到嘅嘢。咁如果個真相咧要靠民眾去挖掘出嚟，我相信咧而家於朦朧事件點解連國際社會都關注，而家20幾萬人要聯署要追查兇手咧，中共嗰方面嘅強力部門都係全部係銷聲咧，就係因為後邊嘅黑幕係你冇辦法想象，係嘛？係啊，所以我哋而家即係有機會就盡量挖掘出嚟啦。咁當然有好多嘢你係中共極力喺度冚，所以你唔一定所有嘅嘢都係100%準確。但係咧有好多嘢咧，即係唔係話無端端咁樣走出嚟嘅，梗係有啲根據㗎。所以就值得一提，值得一挖嘅。好啊，咁啊多謝阿 Frank 同我哋繼續追蹤呢個於朦朧事件。係啊，中意我同阿 Frank 咁樣嘅評述咧，就係幫我哋寫個一字，同埋俾我哋即係訂閱啊、點讚同分享，俾我哋一啲鼓勵吓。咁咧其實訂閱係免費嘅，大家點一下咧，我哋就覺得好開心咁樣。希望繼續堅持落去。好，拜拜。好，拜拜。